Hello，睇下我後面嘅景幾靚。咁呢間屋咧就係我幫一對 couple 咧就係落咗個 offer 咧，今日做 inspection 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個後面嘅景啊，真係哇 stunning！咁咧就Maureen 覺得咧近排咧個環境啊，即係買賣樓宇嘅環境好似即係有少少改變咗啊！我呢個禮拜咧都賣咗2間屋噶啦嚇，因為咧見到好多人出嚟睇屋啊！嚇，咁我唔知個係咪一個信號啦嚇，但係就感覺上咧就真係多咗人出嚟買嘢嚇。咁如果你都係諗住係要換屋啊、買屋啊、upsize 啊、downsize 啊 whatever，咁可能咧呢個 spring 咧都係一個好時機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Hello，睇下我後面嘅景幾靚。咁呢間屋咧就係我幫一對 couple 咧就係落咗個 offer 咧，今日做 inspection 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個後面嘅景啊，真係哇 stunning！咁咧就Maureen 覺得咧近排咧個環境啊，即係買賣樓宇嘅環境好似即係有少少改變咗啊！我呢個禮拜咧都賣咗2間屋噶啦嚇，因為咧見到好多人出嚟睇屋啊！嚇，咁我唔知個係咪一個信號啦嚇，但係就感覺上咧就真係多咗人出嚟買嘢嚇。咁如果你都係諗住係要換屋啊、買屋啊、upsize 啊、downsize 啊 whatever，咁可能咧呢個 spring 咧都係一個好時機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